我哋依家有一個健康嘅短講座啦。個嘉賓咧係來自黃道益活絡油有限公司、健樂通藥業有限公司、醫道惠民醫館創辦人黃天賜中醫教授。佢個主題就係源頭管理心血管疾病、防心血管疾病嘅。set 好架撐就嚟噶啦，等一等啊。請坐。好，安心。好，上就得噶啦，我就做咗。OK，好，大家好，我係黃天賜，中醫師啊。今日多謝香港證券及期貨專業總會嘅邀請，咁我同大家講一個香港好熱門嘅都市人好熱門嘅健康嘅課題啊，叫源頭管理頸椎病防心血管疾病。咁啊，第一咧，其實大家都知啦，所有疾病都同我哋坐嘅工作姿勢有關啊。因為今日時間有限，咁我大部分嘅資料咧，一陣間都會交俾總會去如果有大家有需要，可以上網去問翻總會，可以查詢資料，詳細嘅嘢我就唔講啦。咁專業嘅呢個課題咧就係講咩？而家好多研究咧就話啲細路仔健康啊，同大人嘅健康一樣。咁其實所有疾病都係同我哋嘅坐得多有關。特別喺我嘅臨床經驗中咧，就係嗰啲心血管疾病、糖尿病，我諗就算柏金遜症啊、傷風感冒啊，冇一樣都係同坐嘅姿勢有關，全部都有關，大家要小心。咁一講坐，咁大家冇諗都諗唔到，同你坐就影響我大腦嘅喎。咁大家有冇發覺？譬如打電腦啊，好多時眼睛會疲勞噶嘛。咁其實眼耳口鼻咧，味覺神經、聽覺神經，全部都係嗅覺神經，都係屬於腦嘅神經一部分嘅。所以當你眼疲勞，咁其實你等於你話俾你聽，你個腦疲勞緊。如果你腦疲勞透支緊，你都知道個效果會點樣啦。咁如果腦疲勞會點啊？點會影響心臟病咧？一陣間慢慢大家可以慢慢探索。嗱，其實亦都大家知道點解要食好多膽固醇藥啊，或者薄血丸啊，坊間好多藥物，點解都係啲人食好多藥，好早醫生已經嗌佢防治心臟病、心血管病要啲血結質劑啊，或者膽固醇高啊，點解要食極藥咧？都係醫唔到咧。咁喺個臨床上亦都有好多研究咧，其實可以有科學根據可以探查得到嘅。所以中醫講所有治病必求治本。如果你揾唔到病痛嘅根源咧，其實你所有做嘅咧都係輔助嘅啫。所謂輔助，即係話如果你唔行得，你要輔助你成日用個拐杖行啦，或者輪椅行啦，但係你永遠都唔會有機會可以改善嘅。咁你講，大家知道膽固醇佢自己會生產嘅，特別係一個肝自己合成嘅。咁亦都係因為膽固醇藥咧，嗰啲叫他汀藥物咧，其實係佢就係抑制肝臟嘅膽固醇合成酶嘅揮發作用嘅發揮作用，而唔係阻止腸道吸收食物嘅膽固醇。所以如果腸道不定食嗰啲膽固醇嘅藥，都係幫助唔到嘅。所以最緊就係你除咗管住把嘴，你都要管住你用緊對症下藥嘅藥嚟做。
咁亦都係有好多科學研究咧，而家上網就好容易查得到啦。膽固醇藥嘅副作用係乜嘢啦？咁即係佢嘅副作用，譬如已經喺臨床上，我好多病人咧，佢糖代謝啊、脂代謝嘅問題啊，都係同呢啲藥物有關，因為膽固醇藥亦都副作用好嚴重，就係影響肌肉嘅收縮能力。咁如果肌肉收縮能力減低啦，咁你糖尿病嘅功能咪又會惡性循環啦。因為糖尿病最緊要你運動多啊嘛，因為大腿以下嘅肌肉，我哋先係身體下身嗰啲腳嘅肌肉咧，先係消化我哋人體血糖嘅最緊要嘅地方。所以如果你冇咗運動，你點樣身體點可以消化到血糖血脂咧？咁亦都會當你大腦唔好，你肌肉冇力好，你咪條頸咪成日都冇力寒背啦。咁亦都會影響你嘅心肺功能，亦都可以影響頸，亦都影響頸部通往腦部嘅血管嘅供應量。咁你增加你嘅記憶力同埋失憶嘅問題啦。咁亦都喺啲膽固醇嘅藥咧，咁其實好多譬如有啲網上好多資料，你都可以科學嘅研究報告咧都可以睇得到嘅啦。我詳細就唔會同你講啦。咁你再集中講下呢，譬如都係中醫同點樣睇頸椎病點樣會影響你血壓高咧？咁呢緊張啊，會就疼痛啊、失眠啊、焦慮啊，呢啲差唔多所有人會有工作壓力都會遇到嘅。咁無論學生啊或者工作嘅人員啊，都會係咁有呢啲疾病，但係非常要小心。你已經話俾你聽，你個腦健康有問題啦。不如頭暈頭痛啊、荷爾蒙失調啊，呢啲全部經痛啊、婦女嘅經痛都有關。所以唔好等到你要有心血管問題要做通波仔手術，你先知。所有健康嘅問題，佢有警號嘅。問題係你想等幾時個警號發生啫？如果你控制警號，你可以知道，原來緊張，長期緊張，你都已經知道係交感神經紊亂啊。咁我哋中醫講嘅肝氣鬱結都有關係嘅。好，咁啊，《黃帝內經》講啦。咁其實我今日會講好多解剖學嘅嘢。咁如果解剖學喺幾時開始做咧？喺中醫學，咁我哋中醫第一本經書叫《黃帝內經》，佢喺幾千年前都講話治病必求治本。如果你唔知病嘅原因係咩點樣咧，唔緊要。佢話當個病人死咗之後，佢可以解剖而視之，睇啲乜嘢啊？睇下個肝器官嗰啲硬嘅軟啦、大定細啦，食量好唔好咧？啲血乾唔乾淨咧？好多嘢睇嘅。咁《黃帝內經》亦都講咧。有幾句，骨為幹，物為形，筋為綱，肉為長。咁呢個亦都係我今日同大家講嘅主題啦。因為佢中醫亦都講筋脈者，所以能決生死，處百病，調虛實，不可以不通。咁所以呢啲經典嘅黃帝內經係我哋中醫第一本嘅經書，所以絕對係有佢嘅論據喺度嘅。好，咁你都係喺現代醫學度大家可以對比啦。譬如點解叫壓力咧？咁中醫點講壓力咧？咁其實七情六欲啊，OK， 七情內傷叫有鬱結啊，喜怒哀樂都係。咁下視丘係咩嘢咧？咁我哋中醫講係講肝氣鬱結啦。咁你亦都睇到有個 HPA 呢個族嘅活化啦，亦都係講骨吉我哋中醫講嘅肝氣鬱結啦。咁其實所有嘢咧，我哋只要係中西個文化係個翻譯文字唔同啫，但係身體嘅結構都係一樣，都係一個身體嚟嘅啫。無論你係咩膚色，你個血管、你個心臟、你個腦都係一樣嘅。所以慢慢睇下呢個嗱。咁呢個就係頭先講壓力啦。如果所有人都有壓力，個個都知啊，壓力係一個內在嘅壓力。咁仲有外在壓力，唔知係機械性、物理性嘅外在壓力。咁你喺圖你見到有頸椎啦。當你頸椎前傾嗰陣時咧，好容易個頸底下有個叫腦橋，嗰啲腦橋或者叫腦幹未去到個腦嘅。咁呢個腦幹咧，當你頸椎前傾咧，好容易壓住呢個腦幹嘅。喺我臨床上，好多病人每個禮拜都有到啲病人就話：我頭暈啊、身興啊，揾極醫生都睇唔到咩問題。但係有啲就企唔到啊、行唔穩啊，
有啲幾十年都係行穩，佢啲習慣咗嚟，原來細細個跌親。咁其實我都係幾分鐘，如果可以係呢半到正嘅，咁已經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可以即刻改善佢嘅頭暈身興失眠嘅問題。所以頸椎前傾係而家差唔多你坊間，你出去喺交通工具，你一睇已經知個個都頸椎前傾打手機。咁所以你好留意呢個頸椎前傾可以好容易壓住條頸。頭先我睇我講嚴重嘅壓住個個腦幹啦，咁另外壓住頸椎動脈，OK？因為頸椎動脈當壓住咧，個腦就唔夠血，唔夠血你會有頭暈身興，好容易緊張狀態，好容易好似撳着咗你個防禦系統，變咗你成日都警覺性提高，成日都好似好容易火爆嘅緊張嘅。咁呢啲我今日都每個禮拜都有呢啲咁嘅年輕嘅病人啦。然後醫生話食精神科藥物啦，咁有啲10幾歲。我哋今日啱啱有個病人嚟，佢都話：個媽帶佢嚟，一整完佢真係可以即刻好似想翻屋企瞓覺啦。如果唔係嘅都有啲同壓力同姿勢有關。呢啲個更年期啦，好多時大家冇留意好多時候點解驗都驗唔到啊？其實仲有一樣嘢就係嗰個更年期同男女都有更年期噶嘛，同佢甲狀腺佢亦都係影響我哋身體嘅膽固醇超標嘅。所以呢啲詳細情資料你可以慢慢下次可以大家去研究下。咁我呢度咧有個圖，非常講得好複雜，但係你哋可以上網睇，呢個就好講到你哋可以追尋翻你探索個源頭喺邊度，點解中醫可以同中醫同西醫有咩分別？其實個道理都係一樣嘅啫，不過個名稱唔同。咁呢度講到好多探索嘅嘢，咁亦都可以嗰個當我哋嗰個杏仁核主張我哋睇我哋主張我哋嗰個睇我哋嗰個咩精神狀態緊唔緊張啊？幾時撳着個掣啊？係呢個杏仁核影響嘅，係影響我哋嘅腎上腺嘅，亦都影響我哋嘅下視丘同埋呢個腦下垂體。呢個腦下垂體咧，我係希望大家值得關注嘅。雖然佢係影響我哋身體所有嘅腺體，包括我哋由甲狀腺啊、胸腺啊、胃腺啊、腸腺啊、淋巴腺啊、乳腺啊、全部都有關。仲有男性嘅前列腺、子宮腺都係有關，所以非常不容易忽視啊！因為呢度3樣，呢個是但一種出咗問題，你都會影響你嘅身。而家好多見嘅疾病啊，婦科病啊，男性嘅前列腺炎啊、肥啊，同埋骨質疏鬆啊，啲骨頭可唔可以快高可唔可以生長激素嗰日小朋友高唔高大，全部都有關，所以慢慢可以睇下。咁亦都簡單咁嚟講咧，就時間無多啊，再講點樣去講得咁多，你點樣可以改善你個方法咧？我有個圖喺度講，就係我叫依牙鬆槓呢個運動。咁你點樣去？我話點樣可以改善最容易忽視嘅嘢咧？而家喺個個打對手機啊、打電腦啊，就係頸椎前傾。咁其實咧，我可以建議大家去做一個運動咧，就係做一個好似將下巴下顎伸長啲。咁其實伸長目的就可以拉鬆我哋個頸底下嘅胸鎖乳突肌。要發出嘅聲音咧，你要嗰條肌肉先去放得鬆。而家仲係咧就要向後啦，攞條繩，攞條橡筋帶箍住條頸，好似老牛聲，咁可以放鬆頸部嘅肌肉鬆緊。就咧就係一個咧就要岳高個頭嘅，岳高個頭，唔係 sorry 岳高個頭，咁拉鬆佢個氣管嘅肌肉嗰個附近嘅肌肉組織。咁呢個依牙鬆槓咧，呢個係方法，我覺得教咗好多病人個頸都可以改善嘅。咁呢個當然啦，咁我亦都要講你要防禦啲乜嘢啦。咁其實大家都知要唔可以食啲乜嘢啊。咁我頭先都講係你個腸道都係會唔會吸收啲唔好嘅反式脂肪啊，或者咧叫壞嘅膽固醇，個個都係想控制壞嘅膽固醇。其實管喺嗰把嘴度管啦，譬如佢燒烤嘅嘢啊，我哋香港嘅港式奶茶啊，唔可以飲奶水㗎，唔可以食嗰啲人造牛油㗎，唔可以食啲包裝嘅糕點㗎，嗰啲好方便，但同埋我哋夜晚出去食
成日都係煎炸嘢，千年油啊，過期啲油啊，呢啲全部都係一個唔好嘅膽固醇嚟啊。咁所以久坐缺乏同埋缺乏運動，呢啲全部都係有晒研究報告都可以對身體有影響嘅。咁另外最近咧發現有個挪威嘅一個對於膽固醇啊嘅健康嘅管理，佢話發覺喺童年咧缺乏運動，12歲嗰啲細路仔冇運動咧，佢嘅代謝肌嗰個長大咗咧，佢嘅患上心血管病或者膽固醇高嘅機會咧係大好大幾唔知60%嘅，所以細路仔細細個培養佢做運動，咁佢對生命嘅即係嗰個膽固醇將來成長嘅機會咧，發病嘅機會少好多嘅。好，咁啊亦都今日差唔多，你要知道你嘅健康位置喺邊度啊？咁所以健康位置即係可以看圖識字啦。所以希望大家問翻總會去 download 呢條片，可以慢慢追查研究下，探索下你自己嘅健康位置喺邊。咁就你都見到喺右手邊個圖有個脈為形骨為幹，肉為腸，筋為綱，咁呢啲可以慢慢你 drop 下呢個人生嘅健康嘅哲學喺晒呢度噶啦。好，咁亦都講單少少啦。咁亦都點樣可以防止或者改善嘅肌肉嘅酸痛咧？好多人知長期食止痛藥啊，因為食咗止痛藥咧，佢唔係真係止痛嘅。咁反而我會建議有研究報告話有啲薄荷醇嘅藥油咧，咁佢可以改善個神經嘅痛啦。咁而冇，因為止痛食得多，你會抑制你影響你嘅胃酸啊。咁你食咗胃酸亦都會食胃藥。咁當你身體食咗胃酸咧。食咗胃藥咧，咁影響你個胃酸就分個保護層。咁但係如果胃酸唔夠咧，又身體個肝又出問題喎。因為我講啲人講最緊要冇傷肝。OK，當你胃酸唔夠嗰陣，個肝就冇足夠嘅胃酸去生產胰島素。呢個大家要非常值得你去思考嘅。咁呢個有薄荷醇，亦都係當點可以改善嘅肌肉嘅血流量啦，血流量改善咗，咁病痛咪少咗多啦。好，呢差唔多啦。咁呢個亦都可以講阿茲海默症點樣可以用薄荷嘅香醇薄荷嘅味道咧，香嘅味道咧，可以改善嘅又透過味覺，咁可以嗅覺可以改善嘅阿茲海默症一個研究啦。好，咁今日講到我要講嘅大概係咁多啦。如果大家可以如果有興趣再睇多啲資料嘅，就可以上呢個任何一個 QR code 啦。咁我要講就講完啦。我 OK，哋多謝晒黃醫師嚟主講啦。OK 再一次多謝你，希望未來你可以抽到時間啦，同各位行家講講。好，就最緊要健康，坐直呢條腰就得㗎啦。OK，好，再見。好多謝晒，多謝晒，多謝晒。